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過年前自律飲食第4日。今朝一起身就好想食羊肉，起身之後原來摷到個冰櫃入邊仲有一包羊肉，所以晨咁早就開始整，連我2個仔返學午餐都未準備。首先梗係將啲羊肉飛水先啦，然之後洗乾淨表面嘅泡沫。我今日係用電飯煲嚟煮，因為電飯煲唔使睇火。落薑，落多啲。呢個琴日剩咗啲海參倒埋入去，放2粒蜜棗，因為中午我哋要食羊腩大餐啦，所以早餐簡單啲，就係炒蛋啦。我落咗鹽、黃薑粉同埋黑胡椒粉。咁呢個茄汁、豆、芝士、齋啡、老演員。OK， 開餐啦。本身諗住上身換一個淺色啲嘅衫，不過我大仔話 OK 唔使換。同你哋分享一件好恐怖嘅事，就係我發現我屋企嘅車房呢可能有老鼠，因為琴日屋企啲米呢食完之後呢，咁我就諗住落車房攞包新嘅米啦。呢度呢本身係放住3包米，1、2、3嘅。第一包米呢，我拎出嚟睇到呢度有個窿，之後打開入邊呢，呢度都有個窿嘅喎。咁我就覺得好神奇啦，因為我放入去嘅時候呢係冇爛到㗎，所以我懷疑係俾老鼠咬咗。咁呢，我包米我就唔敢要啦，因為我唔知道即係有冇細菌啊嗰啲咁嘅嘢嘛。我唔記得同你講，呢3包米呢係得呢1包俾老鼠咬咗，另外2包呢係冇嘅，呢包冇嘅，中間嗰包都冇，我攞咗上去用，所以呢就係3包米得呢1包米咬咗嘅啫。佢而家仲響車房啊，定係冇響車房，而家都唔知。咁我就將老鼠咬咗我包米嗰件事同我老公講咗啦。咁我老公就話：哎呀，你去買個老鼠夾啦，買個老鼠夾放響個車房嗰度，佢就會夾咗佢咁樣嘛。咁我第一眼呢睇到呢個老鼠夾嘅時候呢，我就有少少覺得好搞笑，因為我就喺度諗，究竟呢個老鼠夾可唔可以夾到老鼠呢？因為佢就係咁細個噶，你睇下，將我3個手指咁闊嘅咋，好細個啊！因為喺國內呢，嗰啲老鼠夾呢，嗰啲一塊板嗰啲呢，起碼咁大噶嘛，係咪？咁嗰啲老鼠籠都係好大個噶嘛。咁呢個竟然係3個手指咁細，好啦，我試下啦。等我而家試下裝下，睇下得唔得。唔識裝嘅話，就要等我老公返嚟裝。我睇咗好多次個說明書，我知道點整啦。將呢個嘢呢掹落嚟，之後呢，將佢呢度放喺呢度下面，呢個黃色呢度啊，佢唔係放喺呢度下面啊，睇錯咗啊。咁之後咁樣，你放手。OK， 咁樣，咁而家整埋呢個，咁樣，哎呀，就將呢條嘢放喺呢度下面，咁 hold 住佢。嗱，咁佢呢度有少少趷起身噶嘛，本身係貼住下面個板噶嘛，而家佢有少少趷起身，所以佢一踩喺呢度咧，咁呢個嘢就會夾咯。咁樣放喺呢度。OK， 我哋而家放喺度睇下，會唔會捉到老鼠？捉唔捉到老鼠，我都會同你哋講。又到中午食飯時候啦，啲羊腩真係好香啊！不過鍾意食羊嘅人就覺得香，唔鍾意食就覺得好酥。你睇下，連啖湯都奶白色㗎。有炒雞毛菜啦、番茄啦，之後呢個羊肉，點豉油同埋 wasabi。你睇呢塊有皮嘅，好正，好腍啊！用電飯煲整咧，好腍啊！
好正，好滿足。最後我食咗好多羊肉，但係冇飲啲湯，啲湯太油啦，我怕體重聽日上升。